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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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係咪前面冇有啊？係啊，哦，喂喂喂喂喂喂喂，係咪有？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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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即係叫大家坐後啲。住大家問題先啦，有冇嘢問啊？我而家都唔覺得我自己好似開緊咪咁啊，我完全聽唔到，係嘛？即係叫你坐後面。大家有冇嘢問啊？諗下。嗱，今朝都話似見頂噶啦，插咗落嚟，係咩？新聞話美匯唔似跌得深咯。又唔係嘅，即係可以係佢可以係 delay，又或者係佢冇之前咁弱咯。嗯，好啊，我又 put 啦。喂喂喂，咦？已經自動，佢嘅存在已經自動修復咗個問題。好，嗱，上個禮拜都講恒指，上個禮拜四咪講恒指禮拜五理應要升嘅，有冇印象啊？冇印象。有。咁上個禮拜嗱4、3、2、1、5、4，上個禮拜四就係呢支啦，就係講話第二日係理應要升，所以就真係升咗啦。只不過好快冇力就跌翻落嚟咯。咁暫時嗱，聽日公眾假期啦，所以聽日冇事嘅，所以下個禮拜都淡啲啦。但係應該唔會一支箭咁樣插落去嘅，下個禮拜可能都係彈下，跟住又跌翻落嚟咁樣咯。咁今個月嘅睇法都準啦，之前已經講話見頂啦，而家就穿咗二千幾點啦。有冇嘢問啊？SpaceX 點睇？
點睇突然嚟個大跌？咁呢啲炒作嚟嘅啫，呢一隻嘢我哋上市前都知㗎啦，一直都話係炒作嚟嘅啫嘛，炒氣氛係嘛？咁佢喺咁高位，佢唔會一直升㗎嘛，咁跌都好合理嘅。咁跌嘅話就一個走，跟住就可能會人踩人咁樣，就會驚啲咯，咁咪會大跌咯，係咪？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好短炒嘅一樣嘢，唔會大家唔會喺嗰啲位度，當然有長線啦，但係大多數都係為執下少少錢嘅啫，大家都好，有冇嘢問啊？啊，唔會好似咩啊？嗯，咁10年後好勁，咁中間可以跌得好殘先再好勁㗎。你有啊？長遠有冇長遠有冇價值？通常咧就係瀨嘢嘅開始嚟嘅。你而家咁樣咧，譬如你而家有錢賺唔賺，跟住落到去咧開始變平手，跟住你又諗啊，因為唔係高位你就唔平啦，跟住越跌咧，跟住你又唔理啦，跟住跌到咁上下你又想溝啦，跟住溝到咁上下佢又腳跌，多數都會係有呢啲 case 咯，咁咪陪佢等咯，跟住等到你揸唔到10年噶，話你知。唔係話你嘅年紀啊，而係你心態上你係咁你吓 Coca-Cola 嘅狀況應該完全你邊忽似？你同佢講邊忽似啦？你講俾我聽，大家都係圓柱體之外，唔係你講佢似嘅位喺邊度咧？同咁關可樂咩事咧？誒，個估值而家一樣咩？你亂噏嘅嘢說服咗自己。嗯，好啊。我睇唔到咁遠咯，暫時睇唔到咁遠。唔係我而家睇唔到咁遠啊，誒，即係我係一步一步睇嘅，而家睇唔到咁遠咯。情緒呢啲嘢好難講，係啦。你話佢個估值啊嗰啲，等佢回復翻正常情緒先。而家大家係一個興奮嘅狀態，但係可能隨時一轉彎，可能變恐慌。害少啊，市值啊，佢市值細過英偉達咩？咁咁你要總之我而家睇唔到咁遠咯，係啦，我亦都冇去研究 SpaceX，因為我冇諗，但係佢蝕錢噶嘛，整體蝕錢噶嘛，整體蝕錢噶嘛，係嘛？唔係就算係啊，我其實我真係唔買新股嘅，所以我唔會係研究新股咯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就睇唔到有個興趣去買佢咯。誒，好，有冇第二樣嘢想問？一咁樣，咩叫點樣睇每個月啊？你自己咁樣，你仲想攤開佢啊？呢個咪攤開咗咯？你想攤到幾開啊？哦，即係太細，你想放大，咁你咁樣咪放大咯？
係咪？你係咪問緊呢一樣嘢？咁樣得唔得咧？而家係一年嘅，呢個係一支代表一個禮拜。我都老花啦，我都大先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有冇？美匯短期係咪要上101？佢100.6過咗未啊？100.8，佢再上有機會上103嘅，如果佢飆上去102到103咯。咁所以今晚係咪有數據出啊？冇啊，禮拜四我都冇嚟。總之每晚都有，好似有啲數據出，就會有啲反轉咁樣啦。聯儲局會議啊嘛，即係話會唔會減息？跟住好似而家多咗人講話今年要加息咯，即係好似係。咁今日都仲喺高位個金度，咁所以咪睇要回，即係佢彈到上去，咁梗係睇要回啦，所以就會 put 咯。我而家1對1嘅，我而家 call 同 put 係1比1。1比1唔使心臟，咪冇嘢啊，即係代表係啊，跟住再轉 再加 call 咯。咁我又食咗轉 put 浪，但係又有我又 即係大咗 buffer 去 call 多張咯。即係我而家將本應4300嘅嘢，我而家推到落4250咯。但我都仍然有倉，冇1比1咯。因為我唔係睇實啊嘛，係啊，即係我唔係睇實，我就費事，即係我大約知道個價而家喺邊度得，唔使噶，random 睇到幾多咪係啊，尋晚都係唔緊要啦，每日都係機會。我瞓醒突然之間將 put 賺咗錢，咁我咪平倉，都冇賺到底。有冇嘢問啊？嗯，銅鑼灣完全感受唔到黑雨嗰種感覺。嗯嗯，係咩？但係有好多人新界定啲上水定啲乜鬼話浸晒喎。咁大家有冇嘢問啊？Zoom 嘅同學仔有冇嘢問？嗯，9660。誒，我我喺睇圖嘅角度，之前都有分享過噶嘛，好似你可能未到啦。我每次都講話佢穿咗位咯，跌穿咗啲支持位咯，咁會再有機會再揾下一個支持位咯。
4、3，咁 Razer 佢係每個支持位都買一啲噶嘛，咁所以就冇問題咯。但係你係咪咧？你就要諗一諗啦。即係佢越跌越買咯。佢今日叫我買喎。佢講得佢唔係講到好白嘅。佢話買下啲工業股啊，買啲機械人咁，呢個咪機械人咯，係嘛？好啊。哦，咁佢中間冇買到嘅，係今日先買嘅。哦，唔使驚，總會大家鬥耐性啫嘛。啊，係有一啲係嘅，PCCW 嗰啲啊，即係停咗噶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啦，每個家庭都會有啲場子嘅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係係誒，34蚊唔穿得咯，可以撈到34蚊咯。即係撈，即係分住撈到34蚊咯，但係34蚊唔穿得咯。地平線啊，優必選佢有，優必選佢好似賺嘅喎。哦，咁等下咯，等下咯，跌唔落就會上翻去噶啦。如果跌得落，咪可以再偷過咯。係咪咁講啊？你頭先話80蚊冇溝過啊嘛？你頭先話80蚊冇溝過啊嘛？咁佢唔係升就係跌噶啦。咁佢跌嘅話，咁佢升唔到上升130，一係就跌翻落80蚊，你先鬧。如果咪就一係等，係啦。你喺中間你就唔好亂，即係如果佢唔係有咁多注碼，就唔好亂搞，咁咪由佢啦。佢既然都唔想啦，你逼佢都冇用。係啊，唔好逼啊！啲人逼咗佢，唔係你逼咗佢，一陣個責任歸咗你。你冇冇咁冇啦。好，有冇下一樣嘢想問？等下先，美團買唔買得？我一講咗好多一年噶啦，講我講咗一年噶啦，我話落翻6字頭先再睇，講咗成年噶啦，差唔多，但係佢未到啊，未到我要買嗰個，我要望嗰個位，但係到時到咗我要再望先再決定買唔買，但係中間我就冇買，都咁我冇炒啊，我唔係因為我冇呢個時間炒，冇呢個時間幫自己炒，係同埋我持牌人，我買呢啲我係要申報嘅，所以我唔會短炒，即係我炒一轉又要申報一次，個價已經唔係咁樣噶啦，
係啊，先再睇，咪到時再睇咯。而家未得啊，啱啱又穿咗位啦。唔係，我付咗成本噶啦，我仲有貨喺度，但我付咗成本噶啦。係啊，我而家付成本，即係我譬如我用100蚊買一啲嘢，跟住我賣翻出嚟嘅時候，我攞翻100蚊走，我仲有貨喺度咯。係啦，啲貨係賺翻。我而家付900幾蚊咯，唔係付，即係啲錢攞翻嚟噶啦，即係而家得翻好少貨又都，如果咪付唔到咁多嘅。誒，係啦，388亦都穿咗位，穿咗位，穿地位咯，6月嘅低位唔好再穿咯，如果你要買369，係啦，369唔穿得咯，再穿就向下睇噶咯。嗯，所以我今年咪話唔買股票咯。有印象噶嘛？大家係嘛？有聽我講話今年唔買股票咯？係咯，講到口臭啦，sorry。誒，恒指跌到幾時？我未睇到啊。總之，我27,000嘅時候已經睇到要跌啦，都講咗半年啦。嗯，未睇到跌到幾時啊？係，而家都未加速跌，所以都未見到要撈貨住。Why this year not buy any stock？未見到底咪唔買住咯。唔係應該跌先要買啲儲啊？係，但係我未見到個底啊嘛。咁儲嚟做咩啫？你見到個底跌咗落嚟，見到個底先儲，係咪好過你都唔知下面仲有幾多咧？我睇緊2萬到2萬2啊嘛。雖然唔知到唔到，但係佢唔到我咪唔買咯。唔係，不過7月其實理應7月係要升下嘅。你係咪會到底就喺個 group 度大嗌？但係唔知啊，會唔會？我唔會咯。通常嗌得嘅就錯噶啦。如果真係好大跌，跌得好勁嘅時候，係受緊無比嘅壓力嘅嗰陣時，大家都係啊，係啊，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過近100蚊先再睇啊？你哋107嗰啲110嗰啲啊，喺度問買咗嗰啲，咁咪唔係咁佢107嗰啲有彈過㗎，你哋做得到咪得咯？好似有彈過嘅107佢彈過嗱107彈過上1314噶嘛？上個禮拜四你哋問噶嘛？咁佢哋走唔切，咁就落翻落嚟咯。我睇緊90到100咯。嗯嗯，咁心急做咩啫？你107買咗，你100又想，唔係103又買，你慳嗰4蚊。哦，你107冇買，你上一轉係幾時買啊？定係你冇貨啊？
哦，冇貨，你冇貨哦，所以咪話咯，每一蚊你每一手代表100蚊，你就自己計咯，你要唔要心急咯？上次好似講過呢樣嘢噶嘛，係咯。咁今日係到緊100邊嘅，但係聽日唔係下個交易日有機會會打一彈嘅，即係下個禮拜一，但係未見到見底住咯。我今年一直都講未見底噶嘛，我一直都講所有嘅反彈都係反彈喎，逢高減貨啊嘛，都講咗半年噶啦。3690100蚊嘅時候買咗，可以點解套啊？如果你60蚊附近買到多一倍嘅，你嘅成本咪即刻變到80蚊咯，係嘛？咁但係要等咯。咁我有買家 hold 股票，係咪要好驚？唔使驚。而家個市只不過係行緊一浪高一浪嘅 high low 啫嘛，14,000點彈到上28,000，係咪？咁而家回翻落去20,000點都唔冇嘢㗎，都係一浪高一浪㗎，係咪？除非佢再穿14,000點，所以係唔可以再落14,000點嘅，再落14,000點有可能會向下穿嘅，所以唔應該落，都落唔到啦。14,000點之前嗰兩轉，第一轉恒生係講緊，唔係匯豐係講廿幾蚊嘅時候，如果百幾蚊點會落到去？係咪？跟住啲中移動嗰陣時30幾40蚊落唔到去啦，跟住 AIA 嗰啲又落唔到去啦，建行工行又落唔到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個恒指係落唔到咁低嘅，而家跌係啲新經濟股跌啫嘛，所以驚嗰啲係揸住新經濟股嗰啲咯，會驚啲咯。即係我而家都有貨喺度㗎，啲中移動啊、建行啊都冇跌過，我唔記得咗咯，冇睇有跌啦原來尋日，咁但係都叫做好似冇跌過咁樣啦，但係見頂啦，所以之後可能要回一回啦。所以當呢啲嘢都要回嘅時候，恒指會再跌深啲咯。所以我咪話20,000點咯，20,000到22,000咯，都冇嘢嘅。如果呢啲跌嘅話，咁可能科指嗰啲唔跌咯，只不過可能喺低位度徘徊咯，所以都 OK 嘅。小米都話23蚊啊嘛，係嘛？再睇啊嘛，有冇印象㗎？即係有啲印象，我講過23蚊呢個，咁都未到啊。係啊，到時先再睇啫，都係18到23係個支持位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而家都係套輕倉嘅啫。我而家付緊幾多咧？睇下先。你覺得佢值10蚊啊？咁你買唔到噶咯。我覺得15蚊都已經係超平。我付緊千幾蚊成本，1500附近。唔係我賣到得翻好少貨，因為誒，唔係佢而家好似有回購噶嘛，好似話，不過等下啦。邊個啊？你都 OK 嘅，37蚊，即係30零蚊係咩 concept 咧？就係嗰陣時雷軍話要整車嗰陣時，咪34蚊咯。你而家貴少少啫嘛，俾個位係咪？OK 嘅，但係你之後要溝咯，但係要睇位溝咯。嗯，唔係咩位係幾時咯？等佢真係見底先咯。而唔係，其實你哋有個錯誤嘅判斷就係有陣時，如果你哋要睇圖做咧，唔係咩價位去做嘅，係到價嘅時候再睇嘅要，即係見底未咧？
學睇圖咯，Ray Sir 有講噶嘛，唔係咩？佢有教，哪怕你用啲咩 KDJ 啊、MACD 都有，都睇到㗎。我就算開個 MACD 出嚟，學過噶嘛 MACD 係咪？啊，未教啊？未金叉，你而家死叉緊噶嘛？咁咪即係睇跌咯。係，跟住咧，慢慢識噶啦，係。MACD 要打金叉先可能結束個跌浪啊嘛。你而家講緊就係、個藍色線跌穿個紅色線，但係其實應該係講話紅色線升穿條藍色線。誒、有可能到底咯，短期。咁佢係呢啲咯。咁佢短期係升過一陣噶嘛，冇力。但係而家連金叉都未打嘅時候，跌完未咧？咁喺呢一個位，用 MACD 嚟睇就未跌完咯。黃金係咪要跌翻落尋日嘅低 low，跟住呢一轉短浪就升？呢個短浪就升完，今朝已經講話要減貨，要食股噶咯。呢一轉短浪，佢可能有機會再挑戰近4000咯，有呢個可能性。再挑戰四千就睇下佢穿唔穿咯，最好就唔好穿四千咯，再穿4000就3800、3900、3800嗰啲位，但係都唔會長 hold 太耐嘅。睇下你玩咩啦，你玩 CFD 就要玩得小心啲咯，你實體嗰啲就冇乜嘢。我都準備，我都準備緊啲 cash 去掃貨啦。如果佢真係落到去，係啊，就買就開始去啲恒生啊，或者去啲金鋪就買啲條咯，啊或者幣啊。好，有冇嘢問？有冇？我啲金係要嚟當儲錢咯，咁我所以係睇好多年㗎，好似收息股咁樣咯。但係嗰啲唔派息㗎嘛，咁嗰啲咪用嚟抗通脹咯。咁金就係要嚟抗通脹，咁收息股就要嚟收息咯，兩邊咯。啊，你即刻買即刻賣，梗係輸啦，你匯率都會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如果你誒金係個實體金，如果你喺出邊買，大約個差價係4%左右，銀就係14%定11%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你如果係恒生啊嗰啲咧，就係幾百蚊差價嘅啫，每安士。咁啊，銀行買底，咁但係第一你即係唔係個個都中意排隊買噶嘛？第二就係你要有嗰間銀行戶口先可以買到咯，同埋第三佢未必一定有咯，係啦，所以你要入去之前問定咯。不過而家個金跌咗落嚟就應該好多貨嘅，係啦，即係我之前都係咁去排隊買，而家都唔買啦。即係我諗大家好多人都係咁樣諗。
金係冇食價咁勁嘅，因為銀流通性低啲噶嘛，同埋銀佢個波動高啲啊嘛，咁個回收商都唔要 bear 呢個風險嘅時候，咪要擘得大啲咯。呢個第一點，第二點就係銀行都冇得買啦，冇得做買賣啦，咁所以咪流通性會低啲咯，係啦。你喺銀行度買，你就可以喺銀行度賣翻嗰粒嘢咯，所以你要 keep 單咯。係啊，銀行譬如你喺恒生買，佢就會有啲Perth Mint 袋鼠幣俾你咯。以前就係加拿大嘅楓葉。答咗你先，你話第二間銀行係唔會收翻你喺第二間銀行買嘅，你喺出邊買嘅任何金佢都唔會回收，除非你喺嗰度買，佢就會喺嗰度收。但係前提係你要 keep 住張單，係係啊，你賣唔翻俾佢咯。如果你冇嗰張單，係啦，佢唔會回收出邊嘅，因為佢唔會剪開你個金幣啊，唔會剪開你嗰啲嘢去驗嘅，佢就係睇張單嘅啫。今個月半年結，哦，but I thought silver is used in AI, so the potential 銀係一種副產品嚟㗎，提煉好多嘢嘅時候嘅副產品嚟㗎，所以個量係多過金㗎。金係限量，而銀唔係限量，但銀係生產嘅速度會慢咯。但係而家啲經濟唔好嘅時候，咁銷售會慢咗，咁銀嘅用嘅量都會低咗咯。金唔係去金號買最平，誒、銀行係最平嘅，之後先到嗰啲乜號乜號咯。即係你去嗰啲乜號乜號買咧，佢係冇火號啫，冇手續費啫，銀行本身都冇噶嘛。但係銀行係最貼，即係佢個個手續費最平咯，buy and sell 個手續費最平咯。你去嗰啲乜號 buy and sell 嗰度，佢個碼價都係有嘅，係啦。好，有冇第一樣想問？今個月半年結 HSI 會唔會彈翻啲？每個月都會彈翻啲噶啦，究竟係見底未啫？係咪？我睇下個月理應係要升嘅，不過而家暫時就未睇到咯。即係理應下個月係要升嘅，但係而家仲未睇到下個月要升咯。唔知你明唔明呢一句咩意思啊？即係睇圖上就未睇到下個月要升咯，但係 suppose 7月係要升嘅，因為跌咗咁多係理應要打一彈嘅，但係而家睇圖上未得咯。咁今個月都未完，所以就等佢完咗先咯。匯豐而家升緊，會升到邊個位？首先你有貨，你又唔，你係咪減貨先？你冇貨，你都唔喺呢個位買咯。啊，好，有冇第二樣嘢問？有冇？有冇？有冇？US stock seems to be a bubble soon 泡沫。美股泡沫咗好耐啦，但係一直都唔肯爆啫嘛。你做好風險管理，你分住入咪得咯。但係你前期你唔熟，或者你覺得美股未泡沫嘅，你咪每注買細啲咯。
到爆咗之後，即係清咗啦，屙清啦，咁你咪買得大啲咯。好，有冇其他嘢想問？Bitcoin 而家穿6萬未啊？佢上個禮拜好似穿過一穿又對翻上去啊嘛，係咯，跌緊啊，升緊，你唔係我呢度睇幅冇撈唔到幅圖，我睇手機咯。你睇分鐘圖啫，係咪？4小時，4小時你望落咪似黃金咁樣咯，都係彈完之後而家回緊咯，只不過一個回得深啲，一個回得淺啲啫嘛。我唔覺得係咯，我唔覺得係咯，我覺得佢會再挑戰六萬咯，甚至可能會再穿咯。你望翻前少少咧，佢呢一轉升係俾2月3月個底頂住咗咯，咁咪所以頂住咗，點會一下子升穿咧？咁係咪應該睇回咧？睇回嘅話，係咪應該再挑戰六萬嗰啲位咧？所以黃金呢一轉係有機會再挑戰4萬4000嗰啲嘅。誒、上次我就講六萬先再買，但係而家彈完之後回咧，再落就要穿咯，有可能，所以到時再睇。嗯，如果我美股清晒佢，我冇建議過呢樣嘢嚇。我頭先講話佢係一個，我就係答翻同學仔話呢個即係美股係泡沫呢一樣嘢吹咗好多年啫，係啦，我冇話過要清晒佢啊。我做任何嘢都唔會 all in all out 嘅，點都會兩手準備嘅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而家係希望美元今晚升到咁上下，升唔上去啦，對翻落嚟，咁啊收支長影針，咁啊聽日就有可能會回啦。但係而家個勢就未睇到。尋日睇今日就似要回一回咯，但係回得唔深咯。尋日睇今日，咁今日未完噶嘛，所以估唔到聽日住啊，唔知㗎，所以咪要對沖下咯，所以咪 buy and sell 咁樣鎖住個倉唔理咯。聽日可能有驚喜。我呢一個操作，其實等同於你平晒倉都差唔多嘅。只不過我自己頭先都講啦，我唔中意 all in 或者 all out 啦嘛，所以點都有啲嘢喺度咁解嘅。呢個係我嘅習慣。咁你話又有手續費啊嗰啲，我豪俾佢嘅啫，叫做。
按比例咯。咁係細，但係逢禮拜三係 triple 噶嘛，3倍噶嘛。係恒生想睇升到咩？啊，頭先係咪係咯？頭先啊，sorry，匯豐想140蚊都盡盡地啦，係嘛？我而家仲上緊啊，你咪每5蚊10蚊咁樣睇咯，佢都破歷史高。你想睇到咩位？你係想 put 佢定點啫？你而家破緊歷史新高，你點 put 咧？你而家買又唔係，put 佢又唔係，你只能夠得係望住嘅啫喎。好，有冇第二隻想問？有冇2020穿咗位咯？4321，唔四，上個禮拜都未穿嘅，今個禮拜穿咗啦，就要再睇下一級咯。我之前有搭過74蚊唔穿得噶咯。我如果我之前有搭過嘅話，係啦，穿咗就要落翻64、65咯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唔一定，一年一年圖睇唔到恒指3萬1咯，3萬3係咯，係咯。英特爾升勢好勁，可以睇咩位？呢啲係咪你有㗎？雙頂喎，係咯，你都睇到，係咯，係果然上咗黃金班係唔同啲嘅，好有信心咁講雙頂，係啊，個教學嘅方法 OK 啊嘛。好，所以你話睇幾多就睇唔到幾多咯，暫時。而家盤後升到132，咁咪 month high 咯，即係雙頂係咯，咪睇132咯。佢升得穿先講咯。何謂升穿咧？真係升穿咗132，升到唔知幾多啦，跟住跌翻落嚟132，咪跟住又跌唔穿132，咪叫受到132咯。嗯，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咦，頭先明明黑色噶。哦，呢邊，嗯，好，有冇嘢問？人都嗱嗱聲翻去啦。有冇嘢問？吓？全日都可以買噶。係啊，可以全日都可以，佢有盤前盤後噶嘛？可以，但係盤前盤後啲成交會細啲咯，啲盤會少啲咯。美國人要瞓覺噶嘛，係咪？佢哋唔會24小時去處理我哋啲操作噶嘛，係啦。當然都有啲人嘅，但係個量會比美股開市嘅時候少咯。OKO 咩 OKLO 都想知向上定向下？
橫行收窄偏淡，但係又喺橫行底，要撈就都第三次啦，唔穿得54蚊咯，54個半唔穿得咯，即係今個月嘅低位啊，即係幾多啊？哦，53蚊唔穿得，係啦，再穿咗就落翻4月個低位啦。一般係升到大約幾多再回落132先叫守到。都話而家佢破緊，如果佢破頂嘅話，我就估唔到個頂噶啦，所以冇一般嘅，每次唔同。當然都有啲方法嘅，不過喺呢一度我就有排計咯，所以我就唔喺呢度計啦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有冇133算唔算？我唔知你有幾長有幾短啊。短炒嘅話，你133落翻132，你搏1蚊都有可能嘅。係啊，有冇其他嘢問？如果冇就等下咯。其實點樣先可以練到有信心買一隻大豬？當你睇圖睇到真係見底，而你每次睇圖真係都睇到見底，佢之後有反彈，你咪練到個信心咯。比特幣有冇講過？有啊，可能要再挑戰6萬咯。係啦，有冇嘢問？189，189你想問咩啊？有見頂信號咯，但係未似要跌住咯，未睇到要跌住咯。558，今個月嘅低位唔穿得，哇咁核突嘅，個走勢似仙股喎，會唔會到3蚊？呢啲股票冇得估啊，太細隻啦，仙股嚟嘅。反正大家都坐住等點睇，要計好多嘢咯。咁所以我唔會喺呢一度計咯，嚟唔切嘅。係啦，
2382會唔會回翻啲？同埋教學上嘅嘢只會係喺我嘅班度先會教噶嘛。而家係解答大家啲平時上堂嘅問題啊，個股嘅問題咯。係啦，會唔會回翻啲2382回嘅意思，即係跌翻啲啊？尋日嘅高位係邊度？尋日高位82.4，82.4，睇下佢突唔突破到。如果突破到就繼續升噶啦，突破唔到嘅話咧，就可能再挑戰70。189未似跌，點睇？出緊見頂信號，但係未睇到要跌咯，但係可能未來一兩日就要跌咯。你話點睇？睇圖咯。你話點樣睇圖？好多因素咯。係啦，睇佢形態咯。係啦，嗱，你講咗之後有堂你上，認住你先，大家幫手認啦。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誒，之前破頂啊嘛，韓國指數係我都唔知個 symbol 係幾多先。Sorry，見頂信號出緊噶啦，但係佢破緊頂，所以佢未睇到要跌住。喺佢升之，呢個唔係股嚟嘅，指數嚟噶嘛，都係咁樣睇圖啫嘛，呢啲唔相抵咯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你當時你唔係揾緊咯，應該咁講。你係要揾嘅話，你就真係逐個睇咯。哦，德國 DAX，跟住 SFST，UK 嗰個係咩？係啦，即係你咪逐個睇咯。跟住日經啊，誒，唔記得日經係咩啦？唔緊要啦，係啦。哦，係太遠係自己唔識，咁咪學識咯，係啦。日經日經都破緊頂啊，係啦。嗱呢度咪底背馳咯，三底，呢度咪雙底咯，係咪？呢度都雙底噶，即係你即係你要揾，你要 keep 住留意住就會揾到咯。即係但係多數而家你知道係因為啲新聞話俾你聽破頂啊嘛，啲嘢推俾你，咁多數嗰啲位你追就好危險咯。咁所以我哋而家係等緊恒指咯，應該等緊恒指有呢啲信號咯。曾經有過㗎，14,000點係咪？咁而家咪等佢嚟多嗱呢度一下噶嘛，睇下可能佢又嚟多下咯，咪等咯。點解你可以唔使睇 MACD 就見到背馳？我不嬲都唔係用 MACD 背馳，我用 RSI 噶嘛。咁啊，點樣睇得圖多就會睇到噶啦。係啊，即係你每次你都睇幅陰陽燭圖，
頂背馳嘅時候又望到，即係你對住 RSI 睇到頂底背馳，睇得多你就知道個陰陽燭係頂底背馳咯。呢度都頂背馳啦，你冇 RSI 嘅呢度，都唔係 magic 嘅，練耐咗之後呢啲盤感嚟嘅。好，有冇第二隻想問？睇科字先。好，唔係 magic 嚟嘅，呢啲盤感嚟嘅。你睇慢慢嚟啦，我由第六屆坐到而家，係咪？同埋我喺之前喺出邊都有學過，所以我都學咗好多年噶啦。所以社運之前噶啦，即係19年之前咯。啊，第六屆嗰陣時啱啱學就係學咩啊？嗰陣時係睇住政府睇住啲暴動，地鐵俾人搞就 put 地鐵啊嘛。咁所以嗰陣時啱啱學緊嘅時候啊嘛，所以就第六屆就係社運嘅時候咯。所以19年6月份咁上下咯。誒，7周年喎，咁啊，而家有6月份啦。係咪出咗頭肩底先可以確定 high low？唔明你呢個問題。頭肩底係一樣嘢，high low 又係另外一樣嘢。雖然大家都有共通點，但係唔明你呢個確定係咩意思？有冇嘢問？確定轉向頭肩底係見底信號，high low 呢一樣嘢，你單獨講就冇話係方向嘅，係啦。Tesla 支持位380，跟住370，跟住340，跟住330，係啦。有冇其他嘢問？OK，好，現場嘅同學仔有冇嘢問？啊，我唔叻㗎，我有輸錢㗎。我上2個禮拜先輸完錢，係啊，病咗食咗藥，跟住就冇睇到，所以我而家所以呢個禮拜我先玩對沖啫嘛。之前我都唔玩嘅，即係上2個禮拜我嗰陣時病咗嘛，跟住食咗藥，跟住無啦啦唔知特朗普講啲乜定點樣，跟住個黃金插咗嚟啊嘛，跟住我嗰陣時個倉60幾萬冇咗咯，係啊，不過係由3000蚊打上嚟，所以就冇乜嘢，係啊，所以都係慢慢學習㗎咋。係有冇嘢問？不過而家個倉我又入翻1000零蚊落去，而家就今日上過4萬幾嘅，係啦。而家回翻，好似回翻啲啲啦。但我又出咗金數，我唔知而家，即係我出個金數，我唔知而家其實係幾多，可能3萬5、3萬6啩。
吓？今個禮拜一定上個禮拜五開嘅，係啦。咁咁冷靜，咁咁咪睇你點樣睇咯。我當我輸咗，我當我冇咗3000蚊啫嘛。同埋你要心態好先可以做到後面嘅操作咯。你調整唔到而家嘅心態嘅話，你後面嘅操作你就全部都會冧晒咯。所以一定係要心態係優先嘅。所以我當時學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好極端咁樣學噶。我係戒睇電視，戒聽音樂，去唔俾自己有情緒，係啦，戒朋友圈，係啦。所以嗰陣時係好極端咁樣去做。啊冇啊，冇發達，發達唔喺度做啦，係咪？誒，係咯，咁上下啦。咁所以練得多就會慢慢 OK 噶啦。唔係，咁我嘅方法唔一定係啱嘅，我啲方法都極端咗少少嘅。誒係唔健康啊！我啲方法係唔啱噶，我唔開心噶。之前嗰幾年係啊，喂，朋友又唔見啊，跟住又唔出街啊，呢啲好唔健康噶。食又食麥當勞啊，誒餐餐食就唔係咧。啊，我以前太想改變自己啦，所以好，有冇嘢問？熄咗個聊天先，一陣 Rachel 見到，費事俾佢知我輸錢。好，有冇嘢問？唔緊要啦，佢唔會碌上去睇噶嘛。可以保本穩定增長，每個月食飯錢。咁你買收息股咯，買夠一兩千萬，每個月就夠咩噶啦？夠你食飯噶，唔係唔使一兩千萬嘅，一兩千萬計完出嚟係每個月大約10零萬，咁我諗你唔使咁樣使嘅。所以咪慢慢儲咯，儲到退休咯，係嘛？你都要開始噶。點睇 SpaceX？我唔識睇啊，冇買 SpaceX，我唔買新股噶嘛。成千萬而家話多話唔多，話少話唔少咯。年紀大，一步一步嚟啦，慢慢儲啦，都係咪？即係你喺進取嗰啲地方賺到錢，就擺翻落去啲保守嘅地方，咁咪慢慢儲咯。嗯，儲邊幾隻好？都係得嗰幾隻啫，收息股、港股係咪？好，有冇第？咁即係唔可以進取。你有呢個係配置咯。你想有一部分進取，有一部分唔進取都得㗎。嗯，係咯，你遲啲報我班，我先再講呢啲嘢啦。呢啲我第時我開啲港股啊、期指班嗰啲先講得，黃金班都未必講到。係啦，好，有冇其他嘢問？認住我啦，係啦，OK 嘅。有冇？哇，咩啊？佢？
我梗唔知啦。啊，我係佢下屬嚟嘅咋？preset 哦，咩嗰啲哦，佢又唔單聲，啱啱做，誒，黃金嘅問題一陣先答先。佢可能忙緊未復。嗯，個湯使唔使翻熱㗎？個湯就咁飲都得㗎，我定要翻熱啊？翻嚟。O K 㗎啦，哎，交翻俾你。拜拜啦，好，拜拜。好，喂，嚟咯喎。好，哇，你哋